題目就俾咗個長方形你，然之後就話長方形嘅兩點頂點 P 同埋 S 呢都係喺呢條曲線上面嘅。如果問題係問咩呢？就係問長方形嘅面積嘅最大值。咁喺我哋做揾極大值嘅過程之前呢，當然我哋要有輸入同埋輸出嘅關係式啦。咁即係嗰個面積嘅函數啦。冇個函數咁我哋啲乜鬼嘢呢？仲有一樣嘢要強調呢，題目係問你呢一個長方形嘅面積，就並不是問你呢條曲線。咁所以如果你 D 咗呢條曲線，揾咗呢條曲線嘅斜率呢，其實一啲幫助都冇嘅。咁但係當然我哋對於呢個長方形所知就唔多啦。咁而家好虛無縹緲嘅，咁所以我哋先要一啲對我哋有利嘅輸入先啦嚇。咁例如 S 嘅坐標呢，你可以將佢叫做 HK 嘅。但係因為我哋想要條式呢，就淨係單一輸入嘅啫，然之後就有個輸出嘅結果。咁所以一係就 let 呢一個 X 坐標係 H 啦，一係就假設呢個 Y 坐標係 K， 咁2揀1。實際上喺呢一題呢，我哋設個 Y 坐標係 K 呢係會容易啲嘅。咁但係有多數我哋情況呢都會設個 X 坐標係 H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就咁做啦。咁對於 S 呢點呢，當個 X 坐標係 H 呢，咁個 Y 坐標就會符合呢條式，因為 S 呢一點係喺呢條曲線上面嘅，佢嘅 XY 組合係符合呢個要求啦。咁所以當 X 等於 H 呢，咁 Y 就係27減 H 平方。咁然之後我哋已經有咗個高度㗎啦。對於呢個長方形嘅高度呢，個垂直高已經揾到啦，就係呢一個27減 H 平方同埋 X 軸嘅距離，即係減0。咁所以高度係27減 H 平方，做一半啦。咁剩低要一半呢，就係要 P 到 S 呢一個闊度係幾多？咁而家 P 到 S 呢，基本上我哋淨係知道 P 呢一點嘅 Y 坐標呢，都係27減 H 平方。咁到底佢對應嗰個 H 係乜鬼嘢呢？咁喺呢一題，因為嗰個拋物線嘅特性咁啱個對稱軸係 Y 軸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你已經預見到佢應該係對稱，咁所以呢個應該係負 H 嚟嘅。咁但係實際點樣寫呢？先設咗 S 個點呢，就係 H 27減 H 平方。喺 P 個情況呢，當 Y 係等於27減 H 平方，同時佢又係喺呢條曲線上面符合呢條式呢，27減 H 平方呢，要係等於27減 X 平方。咁到底個 X 係乜鬼嘢呢？咁所以呢，負 H 次等於負 X 次 ，H 次等於 X 次。目標係 X 啊，記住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透過做平方嘅相反，正負開方。咁我哋就會得到 X 呢係等於 H， 或者呢 X 係等於負 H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已經設咗 S 呢一點係正 H 嗰個情況啦嘛，咁所以正嗰個情況呢，就唔會係 P， 我哋就排除呢一個情況啦。當你知道呢個係負 H 嘅情況呢，咁我哋就亦都有埋個闊度啦。個闊度就係 H 同埋負 H 之間嘅相差。咁所以個闊度呢，就係 H 減 H， 咁就會出到 2H 啦。咁做少少準備功夫先。而家就可以開始計嗰個面積啦。咁個面積呢，先計個底先。PS 係 H 再減負 H， 咁就會出到 2H 啦。跟住個高呢，個高就係 SR 啦。SR 呢，就係等於27減 H 平方，再同 X 軸比較，即係減0。咁27減 H 平方。咁然之後個面積呢，就係等於 2H 再乘翻27減 H 平方。因為我哋嚟緊會 D 咗佢嘅，咁所以呢，先拆翻開負 2H 3次方，再加翻54H。咁去到呢一步呢，我哋就為之做完咗準備好輸入同埋輸出嘅關係式啦。我哋嘅輸出呢，就係 A， 咁我哋嘅輸入喺呢一度呢，就係 X 坐標嘅位置，即係 H。咁然之後下一步呢，就係利用呢個結果揾翻輸入輸出嘅度數啦。咁即係話我哋而家要計嘅呢係 DADH， 對應 HA 嘅變化係點樣呢？咁負6H 2次再加54，因為 H 同埋 H 呢一度呢係一致嘅，咁所以就唔使用鏈式法則啦，就係負6H 平方再加54。做完第一步就做第二步啦，
開始解佢等於零嗰個情況。對於一個可疑嘅最大最小值呢，即係駐點呢 DA/DH 呢要等於零。咁 H 呢就可以等於3，或者 H 係可以等於-3嘅。咁但係因為頭先講咗呢 H 係設定喺 S 嘅 X 座標，咁睇圖呢 S 係明顯大過零，咁所以-3呢個結果呢應該要排除嘅。當 S 嘅 X 座標係3嘅時候呢，成個面積就會係最有機會係最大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就唔確定個形狀，咁所以呢我哋就用一階導數嘅表格。咁去到第3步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 H 同埋 DA/DH 嘅情況啦。H 等於3就會切開咗一刀，令到斜率等於0。咁 H 根據我哋嘅定義呢，佢係喺正 X 軸呢一邊嘅，咁所以佢大過或者等於0啦。介乎3之間。另一個情況呢，就係 H 大過3啦。咁實際佢會唔會限制咗唔可以大過呢一個位置呢？其實就冇嘅，因為實際上呢，就算個長方形去咗去 X 軸嘅下邊呢，咁我哋其實都可以計到個面積嘅。咁啊，睇翻呢一題呢，當 H 係介乎0與3之間呢，咁呢個就減得唔夠多，成個數就會一個正數啦。咁如果你唔太肯定嘅話呢，其實你只要代 H 係等於呢個範圍裏邊其中一個值，例如最簡單就係0，你代 H 係0呢，呢一個區會係正數嚟嘅。咁下一個區當 H 好大，大到可以54都唔夠減嘅時候呢，佢就會變成一個負數嘅斜率。咁所以呢個形狀呢係向上升停低，再向下跌。呢一點呢就將會係最大值嚟嘅。咁啊，當 H 等於3呢 A 就會係極大值啦。極大值嘅 A 呢，咁啊代翻入去 A 嗰條公式，咁就係-2乘翻3嘅立方，再加54乘3。-54再加3個54，咁咪2個54啦，即係108啦。咁但係留意翻個題目呢，其實佢係問你長方形嘅大小，大小呢個英文嘅意思即係 dimension，咁即係你要將佢幾多乘幾多嘅格式寫出嚟。咁所以其實題目呢就唔係直接問你極大值嘅 A 係乜嘢，呢個唔寫都得嘅。咁但係其實好少題目會咁樣寫，咁所以我都寫埋呢個情況落去。好啦，咁啊寫翻嗰個最大嘅 PS 同埋 SR 啊。PS 呢就等於2乘3，即係等於6。SR 呢就等於27，再減翻3嘅平方，即係18。咁所以個大小呢，就係18乘以6或者6乘18都得。